作為今屆嘅家私商會嘅主席，我好榮幸可以見證到家私商會70年嘅光輝歷史。我哋有一班前輩為商會建立咗好穩固嘅基礎，佢哋嘅推動業界嘅發展及幫助商會咧渡過不同嘅高低起跌。在此，我代表商會感謝佢哋嘅貢獻。我哋所有嘅貨咧都係 made in Hong Kong 嘅，因為嗰時候咧我哋未可以去到國內生產。所有嘅嘢咧都係喺香港自己嘅工場製造。當時咧亦都係吸引海外嘅地方有外國人嚟，你可以收到外國嘅好多訂單。當時我哋嘅訂單咧多數都係 local 嘅客嘅人睇啱嘅 sofa 就買，即係等於一個鋪頭嘅會場，但係就聚集喺大會堂。我哋雖然隔離咗有一條街都好多家私鋪，但係我哋係互相幫忙，係互相關心。好多謝現在家私商會咁多位嘅老朋友，仍然記得金生嘅存在，多謝。當時家私行業咧就係主要就係嗰啲門市啦，咁有啲入口嘅家私啦，咁但係做廠就好少嘅。我哋屬於係第一批入去㗎啦。咁嗰陣時應該係做緊副主席㗎，初初入嚟。咁我哋唔係同展覽會合作㗎，而係我哋同聯邦家私就合作辦一個叫做金球獎。咁借咗租咗展覽會公司，就做咗唔知1屆定2屆。咁到後尾展覽公司就發覺，咦呢個可能係門生意嚟㗎，咁就邀請我哋同佢合作咁樣。咁初初咧啲老前輩係反對㗎，因為我哋都從未入過大陸啊嘛。咁要我哋合辦一個展覽會咧，佢哋咧就好驚會有經濟上嘅損失，係嘛？咁嗰陣時膽粗粗就話俾佢哋聽，嗱，如果係點解我會夠膽去應承佢哋話賺咗錢就有工會會嘅，蝕咗本就我嘅，因為我哋其實2屆嘅金球獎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喺大陸嗰個家私行業嘅地位係好高，直到後尾到琶洲咧地方大啦，咁佢更加係面積大咗啦咁樣。2021年之前附近咧，就有位前輩喂許昌榮，我哋想揾你做商會嘅主席。如果能夠將一個咁樣嘅商會提升為一個對社會對行業、對社會有幫助嘅，搞一個有作為嘅商會。我記得我同阿嚴主席咧，就上去拜訪過就係廣州展覽會咁樣，咁再延續一張新嘅合約。後期我覺得應該仲有繼續合作嘅，應該係。咁好開心，而家見到咧就你哋一班後生嘅多創意，又講真話又肯付出，我都真係老為安慰嘅，其實5個人夾錢買嗰個會址嘅啦，梁根有份啦，就一個馬潮啦，你哋唔記得有個馬潮啦，金陵啦，仲有一個我都唔記得咗嘅個名。家私唔係淨係一個功能性嘅產品，家私其實係反映緊我哋當代人民嘅生活文化。我哋注重嘅嘢未必淨係賺錢，其實賺錢其實係一個 by-product 嚟嘅。你做得好，自然會賺錢㗎啦。多得嚴生嘅即係提點啦，咁跟住就逐步喺家私商會就越嚟越多貢獻啦，咁亦都學識咗好多嘢，令到我個世界係完全唔同咗噶。我記得細個咧，你成日都好忙嘅，就要去對簿嘅。點解要對簿啊？分期付款嘅對簿，家私行我帶頭，俾啲客戶可以分期。我幫同學咧係因為其實都想培育
後輩啦，咁令到個人才更加多啦。哇！嗰陣時我哋 UKHK 咧，咁啊喺 Covid 嘅時間啦，咁喺第一轉我哋喺香港咧就做咗啲家私，就喺香港做咗展覽啦。咁咧，但係咧遲因為 Covid 咧，而令到成件事咧係好難繼續去推進。既然我哋喺大家都去唔到，得我去到，咦會唔會我哋用現今嘅科技，令到我哋可以即場香港同米蘭一齊剪彩咧？咁樣我一班committee 兄弟姊妹好配合啦。咁我哋臨去之前咧，我哋有100小時嘅任務，逼咗我哋嘅 committee 咧喺中環街市嗰個商場嗰度咧，就去咗米蘭同香港中環街市，就用 Zoom 嘅形式咧，就一齊剪彩。我都請咗世界家協嘅唔同國家，甚至乎加納嘅皇室啦，咁啊一齊去見證我哋呢件事。咁而今次做到主席咧，除咗擔當起一個帶領嘅作用之外咧，其實對我嚟講個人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我哋每一個 member 也好，廠商嘅人都好啦，都係老闆啦。咁佢哋有佢哋嘅思維。咁如果做得主席嘅，我覺得點樣去人與人之間去溝通到，令到咁多位老闆、咁多位翹楚都可以為業界去做一分力呢？團結就係力量，但係點樣團結到佢哋可以做到更加多嘅生意呢？呢個係最現實嘅一個點嚟嘅。咁啊，團結我哋嘅 member， 知道佢每一個 member 嘅特點。同埋，我哋要將呢個特點點樣去發揚光大，甚至俾好多人知道我哋個商會個 member 有唔同嘅強項。咁當有 project 或者有機遇嗰陣時候，第一時間就揾我哋嘅會員啦，咁就有生意嘅機遇啦。我嘅目的係想團結所有嘅會員，令到佢哋知道業界嘅需要啦，同埋我哋幫助佢喺唔同嘅展覽揾到生意啦。咁同埋可以帶入去大灣區，甚至外國呢，有一個曝光率。未來咧，我哋將會秉承前輩創會嘅初心，團結、創新、發展嘅精神咧，攜手業界，共同應對挑戰，找緊機遇，讓香港家私裝飾業走向新嘅高度，為香港經濟發展注入更加多嘅力量。在劃時代裏，望着前途追，理想精辟精彩，營造先河。踏着前路去，追心裏的太陽，藏着精英精品，贏盡目光。We are the champions。